好，領航咩人啦？咁而家 Warrington 嘅 WA1 第4區 Woolston 區，咁睇睇呢一間咁將會一間出租屋，一間3房嘅半獨立屋。咁如果有相熟嘅都知道啦 ，Woolston 區就係即係 Warrington 嘅一個好好嘅校網啊，一間中學叫 King's Leadership。咁目前係 Warrington 區嚟講咧，就唯一一間係 Ofsted 排名係 Outstanding Level 嘅一間中學。好啦，咁通常都會拍片咧，就呢間屋就去間中學嘅位置啦。咁基本上住得呢度嘅啦，都正常係會入到呢個 King's Leadership。咁同埋依家影片所見咧，其實都有幾間屋咧，都係香港人家庭住緊嘅啦。咁都有我啲客啦。咁學校咧就喺對面啊，有3間小學、1間中學都係對面馬路嘅。前面條橫嘅馬路咧就係 Manchester Road。咁而家車頭方向咧就係向西去利物浦方向。咁如果行路返學咧就啱喺嗰度直去，就過呢個紅綠燈啫。咁揸車咧就要兜少少路 ，OK， 兜呢個好少少啫。一過馬路嘅就喺呢個紅綠燈過馬路啦。啱啱條街咧就喺右手邊嘅，咁而家咧就轉過呢邊左邊。咁見到紅色嘅校服呢，呢間就係聖 Peter， 係一間小學，就係一間 Outstanding 嘅小學。個位置咧就喺而家車頭去到尾Gowrie嗰啲bungalow屋嘅後邊。咁就係呢間小學嘅校址啦。咁呢度有另一個設施嘅，就係 Neighbourhood Hub 啊，一個社區中心。咁喺度 join 個 member 之後咧，咁就可以成個 Warrington 嘅 Neighbourhood Hub 都可以去得嘅，去 WA2 啦，去 Gregsanke 都得。咁個社區中心咧就喺呢度嘅右手邊，有圖書館啦，有暖水泳池啦，同埋呢個壁球場啊、健身室等等。好，咁而呢一條街嘅尾嗰部分啦，咁見到左手邊有個草地嘅，咁嗰度一間小學就係 Woolston Community Primary School 啊，咁呢係另一間嘅小學啦。啱啱呢個小朋友就係嗰間小學放學出嚟噶啦。好，而啱講緊個天主教嘅小學咧，聖 Peter 咧就喺呢度嘅呢個右手邊，啱啱呢啲即係草圍欄嘅右邊。呢間係間 Outstanding 嘅小學，咁見到學校嘅操場同埋個校舍。咁仲有第3間小學咧，就喺呢個 Woolston Church of England 啦。個位置咧就係而家鏡頭嘅右前方。右前方我擺歪少少先。啱有個車過嚟，我想擺歪少少。大概就係呢一排屋嘅後方位置，大概100米度啦。咁嗰度咧就係呢間第3間小學Woolston Church of England。我唔兜過去啦。咁基本上一條街一間小學咁滯，咁都算係密噶啦。咁而呢間3間小學咧，就已經係基本上係即係服務成個 Woolston 區啦。咁第4間小學咁嚴格嚟講就唔屬於 Woolston 區，咁就係啱 Woolston 嘅邊邊有一間 Birch 嘅。咁嗰間 Birch 咧，咁如果喺呢個小學排名係仲犀利添，喺英國排100大嘅。OK， 好，咁中學咁就係呢間 King's Leadership 咯。咁已經有啲家長咧喺度等緊放學，咁見到咧鏡頭前咧，咁啲學生喺度玩緊啊。咁嗰啲就係運動校服啦，黑色、紅色咁嘅。OK， 停車場都滿車嘅，咁我唔喺度停啦，我出翻去先。咁有興趣了解間屋嘅，咁可以 WhatsApp 我嘅香港號碼啦，5366544453665444。咁我都順便接小朋友放學。係啦，咁我自己嘅仔女都係喺呢間學校翻學嘅。OK， 咁到呢度啦嚇。咁有興趣了解嘅就可以 WhatsApp 我嘅香港號碼53665444。咁拍埋喺邊之後咧，咁我可以熄機。OK。咁呢度都係可以泊車，咁但係通常都係喺度接放學嘅啫。好，咁而呢個鏡頭去到尾啊，咁就係一間 Tesco Express 一間便利店。喺 Woolston 區呢度有3間便利店嘅，呢度除咗鏡頭最盡啦，有間 Woolston 有間 Tesco Express 之後咧，咁喺啱啱 Manchester Road 去利物浦方嗰度咧有2間，一間 Sainsbury Local 同埋一間 Co-op。
咁呢3間即係叫便利店咧，就服務成個烏士頓區㗎啦。好，到呢度完，香港人加油！